啦等等。咁呢啲都係用高新科技啦，去將呢啲古代嘅好精彩嘅絲路文化啦，去用好活靈活現嘅方式啦，去呈現翻俾我哋大眾。咁高新科技嘅應用咧，就係我哋今次好重要嘅一個亮點啦嚇，所以我哋成日講話陸上絲綢之路同海上絲綢之路都係承載住人類文明嘅一個思想，而呢啲思想嘅潮流、思想嘅洪流就喺澳門呢個地方咧係匯聚喺一齊。咁呢個就係我哋博物館希望可以做到嘅一個事情咯。